阿媽又整咩去食啊？整個西湖牛肉羹嚟食下，天口慶啦，整個羹嚟食下。呢個唔係蘇杭嗰邊嘅菜嚟嘅咩？天南地北嘅菜都可以學下㗎。犀利啦！就呢幾樣嘅，有雞蛋、紅蘿蔔，有牛肉，有香菇，有豆腐就得㗎啦。牛肉切成粒，開始熱牛肉，放鹽，放啲小蘇打、燒酒，放啲生粉水落去。咁樣熱出嚟嘅牛肉呢就好嫩滑嘅。香菇切成片，再切成條，切成粒。紅蘿蔔切成粒，豆腐啊切成粒。豆腐都切成粒啊？係啊，犀利喎！雞蛋要蛋清，唔要蛋黃。水滾同啲冬菇、紅蘿蔔焯下水先，焯水1分鐘，撈起嚟。而家開始滾羹啦，先爆香啲薑葱先，將出好水嘅紅蘿蔔、香菇放落去炒下佢，放啲滾水落去，放埋啲豆腐落嚟，cut個煮5分鐘。好嘅。今日喺超市咧睇到啲巨峰幾靚嘅，買啲嚟食下，不過有少少貴啊，25蚊一斤啊。哎呀，你都捨得買嚟食啊？買少少啦，洗下啲提子先。咩話？你洗提子攞洗潔精？我呢個洗潔精咧，唔單止洗餐具，洗果蔬都冇問題噶。呢個提子咧，平時我哋咪好難洗得乾淨噶，我用咗佢啊，農殘都可以洗得乾淨噶。咁就食得放心啲啦。睇下提子表面個殘留嗰啲蟲卵啊，我哋都洗晒出嚟睇下。咦，好核突啊！啲提子咧要過水3-4次啊。嗱，對比下呢個就用洗潔精洗過噶，呢個冇洗過噶。喲，呢個裏邊好多污糟嘢啊，真係完全唔一樣喎。佢係符合食品安全國家標準噶。BB 嗰啲奶樽都可以洗噶，去油污力都好強噶。哎呀，好犀利啊！放埋啲牛肉粒落去，牛肉一放落嚟開始調味，放鹽、胡椒粉，放少少松茸絲落添，放啲香油、生粉水，放埋蛋清落去收火，最後放啲蔥花就出得鍋啦。哇，顏色搭配咁靚嘅，西湖牛肉羹做好咗啦，出鑊啦！哇，好有吸引力啊！開飯，開飯，開飯。唉，未開飯呢度唔見咗一大半啊！唔錯唔錯，嗰啲牛肉好滑啊，又唔韌嘅喎。西湖牛肉羹蘇杭菜你都識得整啊！啊，睇落去真係好有食慾喎。其實唔食飯啊，食2碗呢個都飽㗎。真係好味喎，又香又滑。